SMRT 卡件免費送，我得太好了！跑得咁慢嘅。嗱，呢一次送嘅卡件係咩卡件呢？係 SMRT 嘅鈦合金活塞，呢只係佢嘅輻射。咁送唔通送一隻咩？抽獎有排未抽得中啦，要麼一送就一定要送埋螃蟹，即係不單止係送佢嘅呢一個輻射，而且螃蟹都送埋。咁只要你喺評論區度溝我要 SMRT 點讚加評論，我要 SMRT 就 OK 啦。凡哥幫我拆散佢俾大家睇下，呢一隻卡鉗，呢佢係點嘅？係咪係鋁合金活塞定係鈦合金活塞？到底效果係點？嚟睇睇阿環哥拆開嚟。咁呢一隻卡鉗咧，佢 SMRT 咧散熱效果係好好嘅，而且咧呢一隻卡鉗啊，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喺賽道上邊啊，柳收奇蹟啊，收咗好多啲冠軍獎座。咁我哋睇翻我哋 SMRT 嘅官方網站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大家睇睇嗱，呢隻就係佢嘅卡鉗。咁而且咧，嗰啲就係鈦合金活塞嘅，而且係做咗，大家有冇睇到呢個位置係做咗散熱㗎？所以佢呢一隻卡鉗行駛嘅時候，呢邊佢嘅卡鉗行駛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令到你快速散熱。咁極係嘅 AE4，大家好多嘅小朋友都玩過啦，玩車嘅呢一隻上泵咧係 SMRT 嘅上泵。咁呢個 M08，咁直上我哋嘅極核嘅 AE5，相當之好用。你睇下佢嘅手感係嘛？好糯啊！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佢嘅唔會話軟癟癟或者死硬，係攣起身咧係有種好軟糯嘅一種感覺，手感很好。咁下一期咧，我哋都會出翻期舉呢一隻王炸產品，呢個就係 SMRT 嘅 CC， 係嘛？咁呢對 CC 咧就應該抽獎咧就有啲困難啦，但係我亦可以同 SMRT 嗰度講，睇下我哋下一期嘅直播間可唔可以抽埋對 CC。咁記住點讚加評論我要 SMRT， 你就有機會擁有呢一套產品啦。